為什麼會問這個問題？因為我們怕這邊停電。哦，為什麼局部停電？呢度咧就有條樓梯上去2樓間房嘅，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車房，係啦，跟住咧就一入去呢度係洗衣房，呢間洗衣房係啦，跟住咧嗱咁咧一入嚟門口呢度啦，門口呢度。係，我就覺得冇個位擺神台咯。呢度唔夠位啦。跟住影一影呢度先。呢度咧，佢哋就鋪咗地氈，裏邊一個廳。跟住呢度就係廳，有地氈嘅呢度。係啦。其他都可以看，對不對？隨便看。對。Hello， 不好意思。啊，呢度。家姐個後院喺呢度。呢度後院。你喺呢度佢後院，你睇下可以擺咩咯？係啦，我影咗你。咁我影埋廚房先。係啦。唔係啊，我要呢個廚房擺，咁呢度咪擺個雪櫃咁樣咯，呢度。係啊，我哋擺咗個雪櫃可以。OK。即係個雪櫃可以裝嘢啦。咁係啊，呢個係個飯廳，佢另一個飯廳。係啦，咁睇下個神台可唔可以擺呢度咯？不過呢度有個爐。係啦，咁就係冇影到人哋。OK。咁跟住咧，呢度係一個廁所，不好意思，對對對，廁所，跟住呢度上2樓。入邊間房人比較？哦，家姐嗰間。OK。咁呢間咧就主人房。咁咧佢有廁所嘅呢度。廁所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主人房。跟住咧就呢度一間房，客房。跟住呢間。